大家好啊，我係善貴啊。呢一張呢，就係早2日做嘅流動畫啦。呢一張係再早之前做嘅，圓形呢一張呢，先係我第一個流動畫嘅作品。方形呢一張係第2個作品嚟㗎啦。我今日將佢哋改裝咗做一個樂器啊。似唔似海浪聲啊？呢一種樂器個名叫做海洋鼓啊。做個海浪鼓嘅材料就係呢一塊畫板啦，有一個膠嘅花佬，同埋有啲鋼珠。首先裁咗個花佬先啦。已經放咗啲鋼珠落去啦，咁跟住就用個熱熔槍黐咗呢一塊膠落去，封咗個底。咁樣就完成咗啦。